喺一啲唔同嘅討論區裏邊咧，好多時都會見到香港人踩香港人嘅言論係非常非常之多嘅。只要你問一個問題，就會有好多人出嚟踩你。例如啱啱睇到一個朋友喺討論區嗰度問如果我過咗嚟3年，有2年咧小朋友喺學校嗰度就有嗰個免費午餐，申請咗免費午餐，咁咪好多學校都係推廣出嚟嘅，係咪好多小學都有免費午餐？咁係咪已經影響到入籍呢？咁當然啦，問問題嘅朋友佢都會好擔心，咁好擔心呢啲咁少嘅事會唔會影響到？咁佢申請嘅時間嘅諗法係乜嘢啊？好多人咧就會幫佢落咗個定義。你呢啲咁貪小便宜嘅人，抵你死啦，梗係唔得啦。或者有啲人咧就會講得冇咁直接嘅就，你冇錢開飯咩？小朋友食餐晏都搞唔掂啊！咁你唔好過嚟啦，你嚟做乜嘢啊？跟住有啲留言咧就會話，再冇咁直接嘅，暗地裏咁樣講，食餐晏啫，使乜咁啊？即係心裏邊可能就話人哋貪小便宜，好多好多呢啲咁嘅香港人踩香港人嘅事件，喺唔同嘅討論區，已經討論區裏邊會有好多啦。可能係特別多啲啦。其他討論區都會有嘅，即係喺香港人圈子，就算喺香港裏邊生活嘅朋友，我諗都會見到好多呢啲嘅情況出現。尤其是網絡世界，網絡世界裏邊咧係更加多嘅。尤其是喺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呢兩個地方嘅世界，因為呢兩個世界係不記名嘅，可以任何人求其砌一個 email 出嚟，求其咁樣就可以匿名咁樣去發言嘅。咁現實世界係咪咁多咁樣香港人踩香港人呢？我又覺得現實世界唔係咁嚴重嘅，冇網絡世界咁嚴重嘅。所以網絡世界真係一個好恐怖嘅世界。我能夠生存喺呢個網絡裏邊咁多年呢，我都覺得自己幾頑強啊！而家仲仍然可以夠膽喺呢度拍影片，仲拍啲咁嘅影片出嚟呢幾日我屋企人都接受唔到，講真嘅，我亦都唔想佢哋承受呢啲咁嘅攻擊，所以咧佢哋冇出鏡㗎，佢哋亦都唔會點樣應該唔會點樣出鏡嘅可能間唔中出下啦。咁究竟點解會咁樣嘅咧？香港人係咪真係咁樣嘅咧？嗱，某程度上邊咧喺網絡世界咧，我就100%覺得好多都係咁樣嘅咯。好多都係咁樣嘅，中意踩人哋啊，中意踩低人哋，抬高自己啊，好似啱啱呢一輪嗰個 BNO Visa 事件咁樣。喂，你 B1 都達唔到呢個程度，咁你唔好嚟英國啦！你嚟英國做乜嘢啊？嗱，我自己答你呢個問題啊！你呢班走去踩人嗰班巴閉懶 Q 叻嗰啲，自己英文啦啦聲嗰啲，以為自己識2個英文就好勁嗰啲人，我從來未試過喺網絡上面講粗口㗎。我真係覺得做乜要咁樣啫？覺得你有幾叻啫？你識英文就叻㗎啦咩？喂，我英文唔叻，但係我可以有其他嘢叻㗎嘛。同埋你哋淨係識得踩低人哋，抬高自己。喂，你英文幾叻都好啦，我相信你嚟到英國呢，你都唔會同所有英國人溝通到㗎，因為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口音，你都有好多唔同嘅講英文嘅方法你只不過係喺香港揸住本書讀嗰啲最基本嘅英文，最正宗嘅英文，你唔知道人哋講。有好多英文，我肯定你唔識咯，肯定你唔知道點樣溝通咯。你只可以喺你自己嗰班朋友裏邊溝通到咯。我俾套戲你睇下，俾套鬼佬戲你睇下，我都唔相信你可以100%唔睇節目，要聽得晒所有嘅英文咯。除非你由細到大都喺呢度生活咯，喺英國喺美國生活咯，咁啊會好啲嘅。英文唔叻唔代表喺呢度生存唔到咯。喂，而家咩年代啊？喂，我英文唔叻，走出去餐廳食嘢，攞個電話一影張相，
或者一 scan 落去就睇到晒嗰個餐牌係乜嘢啦。我俾你識晒嗰啲英文，你都唔知嗰啲係咩嚟㗎？你知嗰啲係咩嚟咩？你都唔知咁咪一樣啫嘛。喂，打個電話，一個英文嘅人打個電話過嚟揾我，我撳個掣即時翻譯，個電話即刻同我翻譯做廣東話，我講廣東話即時翻譯到英文俾佢。我使乜英文啊？咩年代啊？遲啲唔係遲啲已經有啦，戴個眼鏡都唔使攞個電話，戴眼鏡你一望所有嘢變晒你想要嘅語言，或者變成聲音俾你聽都仲得啦。咁點解香港人咁中意踩香港人？我覺得係有好多香港人都係好有自卑嘅心態咯，即係成日覺得外邊嘅世界係特別好嘅。哇！以前未係咁多人識得話移民啊、移居啊過嚟英國嘅時間，哇！外國嘅月亮特別圓嘅係咪啊？哇！佢譬如你喺香港做生意，一個講英文嘅人走入嚟幫襯你，哇！你當人哋神咁樣拜嘅，哇！好人哋覺得人哋好優雅嘅，好高級嘅係咪啊？你開間鋪貼賣嘢嘅，賣衫嘅，試下一個講英文嘅人入嚟，或者一個講中文嘅人走入嚟啊！你會招呼邊個先啦？你會對住講英文嘅人耷晒頭嘅，excuse me 嘅，所以發泄下啦，大家係希望我俾機會，希望我俾一個界面一啲朋友喺我下面嗰度留言發泄下。香港人，你有冇試過俾香港人踩低咯？踩低自己唔使驚嘅，唔使理佢哋我哋其實有好多同聲同氣嘅人喺度嘅唔使驚嗰啲成日踩人嗰啲人嘅。即管喺我頻道下邊留言發泄下，講下你嘅感受，講下你嘅個案好唔好啊？有冇試過俾人踩講下你嘅個案呢，我哋呢就可以又開一集分析下、分享下俾人踩嘅感覺。咁當然最後唔係個個人都係咁衰嘅，咁中意踩人嘅。我都講啦，喺網絡世界係嚴重啲嘅，現實世界真係冇咁緊要嘅。但係就形成咗，本來話香港人幫香港人，嘥氣。我哋都其實有香港人幫過我哋嘅。咁事實一啲真正嘅朋友，你話如果喺網絡世界唔認識、唔熟悉嘅呢，就真係難度高啲，唔係冇，係難度高啲。咁你話真正本身已經識咗好耐嘅朋友，咁當然係完全冇問題啦。即係我哋都有啲唔同嘅朋友有需要嘅，咁我認識佢已經認識咗10年、20年嘅，咁梗係完全冇問題啦。咁就話網絡世界上面嘅呢，就真係唔容易咯。咁係咯，希望喺現實世界裏邊呢，大家就唔會咁容易遇到呢一類咁巴閉嘅人啦。平平穩穩、開開心心繼續過我哋嘅生活落去。大家睇到呢度都應該覺得 DJ 哥講嘢雖然甩甩咳咳，又唔係好叻，但係都俾翻個支持我哋啦，訂閱我哋，讚好留言同我哋傾下偈。拜拜。